大家請合掌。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無上甚深微妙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好，大家請放掌。好啦，嗱，你而家坐呢，你鬆一鬆啲腳啊，各樣先，唔使咁快呢，咁認真咁樣坐嘅，否則呢，你陣間去到落堂嘅話呢，應該冇咗兩隻腳嘅嗰個感覺噶啦，係唔使咁認真。咁所以呢，我哋提一提先，阿 Queenie 放翻個 QR code 出嚟啊！有冇邊個同學係未點名㗎？未點名，你快啲就掃曲就點名，或者你去我哋直播嘅嗰條 link 嗰度，同你平時上堂咁樣就照撳嗰條 link 就照點名。好，咁就做少少宣佈先，我驚家庭觀眾唔知發生咩事嘅。呢兩堂即係第10堂同埋第11堂呢，我哋都會照有直播。咁兩個嘅嗰個講解呢，除咗嗰個坐禪嘅部分之外呢，都係唔同，即係話你嚟上第10堂同埋上第11堂呢嘅內容應該係唔一樣嘅。咁禪修嗰個部分呢，坐都好啦，我哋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款式會教你，咁所以都係一個好初步嘅了解先。咁而至於咧，我哋收到嘅報名咧，有啲淨係俾我彈咗出嚟噶啦，嗰啲就唔叫佢唔好報住，或者報咗叫佢唔好嚟噶啦。咁嗰啲就係資深嘅，係啦，資深嘅，又或者佢係舊生，曾經上過學佛入門嘅初班啊、實體班嗰啲，我哋都叫佢唔使上住啦。咁就除咗班長啫，班長我特登係俾佢上嘅優待佢嘅，因為佢都為大家工作勞苦功高。喺邊啊 ？Jackson 喺邊啊？佢係9月16定係9月9號嘅，係唔敢認係嘛？即刻話咩？佢唔係今日啊？哦，仲喺巴士上邊，係啦。我係見到佢嘅名嘅，咁但係佢係唯一一個冇俾我勾佢出嚟一個嚟嘅。好啦，咁所以咧有一啲咧資深嘅嗰啲，我哋就會叫佢咧。佢應該幾時報？佢應該係喺年尾，應該11月左緊啦。我哋就會開禪修班嘅實體班嚟嘅，就會係禪淨雙修班。請聽清楚啦。所以點解話去到你都今日實體啦？點解又要點名呢？都會坑埋嗰個嘅出席率嘅。咁但係至於咧年尾嗰個禪淨雙修班咧，我哋都會有啲嘅基本要求啦。冇話你一定要有禪修嘅底，呢個反而唔係嘅。但係嗰個宗教上面嘅情操呢，我哋係反而有要求。如果你話我對什麼學佛啊、修行啊、解脫啊、淨土啊呢啲呢係完全冇興趣，你淨係純粹禪修要嚟輕鬆下嘅話呢，咁應該就唔會符合嗰個禪淨雙修班嘅要求啦。咁所以我就即係先普通話怎麼說啦？佢哋話咩醜話説喺頭，廣東有冇啲咁樣嘅講法㗎？先小人後君子，總之就係定咩好嘅唔靚，醜嘅靚啊，唔係係咪呢啲？即係總之我講清楚啦。咁你到陣時咧就唔好話點解唔收你？唔係收唔收你嘅問題，就係你自己對於自己嘅了解先。即係我嚟上呢一堂，我係希望我係想修行嘅，就唔係純粹話聽咗佛法義理我睇開咗然後上嚟禪修咧就輕鬆啲你輕鬆啲有好多方法嘅。咁我哋亦都有遲啲有啲比較初機啲嘅嗰啲禪修班，呢啲就後話。但係年尾嗰個就係真係有個要求喺度嘅。例如咩要求呢？啱啱星期日嗰個法會先有人問我，星期二上堂使唔使考試㗎？嚟緊個禪修班嘅要求就係我哋要做功課嘅咯。即係你話我連做功課你都 commit 唔到嘅，咁你唔好報啦。即係我哋真係醜話説喺頭咧。嗰個功課係咩？你唔好話包括話我翻去每日可能坐一個基本嘅時間15分鐘、30分鐘呢個基本你功課嚟㗎啦。你日日都唔 commit 去坐嘅，咁你唔好上啦個堂。有冇見過咁惡啊？係咪？係啦，你真係你都唔 commit 嘅。咁好啦，咁仲有啲咩另外功課嘅咧？念佛也好，持咒也好，咁呢個基本啦。
咁所以點解我哋話比較資深啲嘅，去到年尾會係有功課要去做嘅。上咗堂之後，餘下嘅嗰個禮拜，我哋係會要求同學，其實你天天都一定要 commit 去做某啲嘢。咁如果冇呢啲嘅 commitment，又講英文啦，即係你都唔願意去有咁樣嘅承諾同埋負擔嘅話咧，咁其實佢唔係好適合上年尾嗰個禪淨雙修班，佢就係一啲好初機嘅禪修班，咁就遲啲後話啦，好唔好？都清楚啊嘛。如果清楚，大家就打個M 先啦。咪家庭觀眾要打噶嘛，因為係你哋就自己 M 住先。好啦，咁就呢度 OK。另外啦，嗱，好奇怪，唔知點解係你哋呢一班先係咁嘅，收到 link 報名嘅嗰陣冇問題啦。好啦，咁但係咧，亦都有同學咧，其實佢符合資格，佢話收唔到 link，咁你就照 WhatsApp 入嚟，照打電話就係啦。咁的而且確咧，有好多都係我自己跟手嘅，我係見到我哋 send 咗俾你嘅。咁會係咩情況咧？我哋法會都有呢啲嘅。咁有同事都話啦，好乖地，真係有人咧去翻佢自己嗰間電話公司，唔開名啦，無論你係 CSL 啊、咩 Smart 通啊，諸如此類嗰啲咁啊，你去翻咁樣叫電信供應商啊。係唔開名，不講呢啲啫嘛。你去翻自己嗰間電話公司，你問下佢仲咩收唔到？咁原來咧真係有嘅，你曾經拒收過嗰啲咩美容啊、借錢啊、睇樓啊嗰啲咧，係真係會收唔到。咁原因係因為我哋唔係嗰啲你有冇發覺而家香港咧 send 短信出去咧有個井字喺頭噶嘛？即係講明俾你聽，唔係帶你去嗰啲 KK 園咧。係有井字開頭，咁但係而家講堂就冇架勢到有個井字開頭咁樣，咁所以我哋都係要買第三方平台，然後用一間 SMS 公司幫我哋 send 出去。咁所以美容啊、借錢啊、睇樓嗰啲曾經都買過嗰間公司嘅服務嘅話呢，咁有機會你係淨係拒收咗我哋嘅信息。所以收唔到嘅話就麻煩你可能都要問一問。但係我哋呢一排真係好忙法會。咁所以真係遲覆咗，同埋你都見到啦，你個 SMS 確認係幾時 send 出去㗎？我都唔怕同你講，你知 send 嗰個係邊個啊？係我啊嘛！即係大家都俾條生路行下，追到負到啦！即係我啱啱呢頭忙完法會，即係企喺樓下係咁對嗰啲牌位落去燒，係咁南無阿彌陀佛耶往生咒，咁係咁送嗰啲牌位走，咁仲要翻嚟真係裙拉褲甩咁樣，仲要 send SMS， 係真係有啲遲嘅。咁所以咧都請大家都體諒下，即係如果有陣時問得滯啊，未覆得你切嘅話咧，唔該你。即係俾翻少少面我哋，係都會真係會有嘅。咁但係我哋真係 send 就 send 晒出嚟啦，見到系統都有嘅。亦都有好多同學仔係點解你咁似神學生嘅？真係你啊！我冇記錯，係。咁如果我真係有咁樣嘅情況嘅話咧，麻煩你真係 WhatsApp 入嚟問一問點解會冇？咁我哋見到個 list 咧，其實就已經 send out 咗。咁 send out 咗唔緊要啊，我哋咪俾翻個 WhatsApp 你啊，或者話唔緊要，你照上嚟得噶。我哋名單裏邊有，就係咁樣嘅安排。咁所以咧，16號同學，如果你而家喺屋企睇緊嘅，就係呢個情況會有嘅 send 咗俾你，你係收唔到或者各樣咁樣咧，你就打翻電話嚟問。好啦，跟住。嗱，其實咧都冇要求你係咩係咪學佛啦，係咪修行啦，諸如此類。咁但係咧，我哋同事咧都係嚟做工嘅啫。咁所以咧就有陣時對佢哋咧就唔好太唔好太苛刻，客氣啲。佢哋都好慘噶啦，係咪？雖然我平時我唔鬧佢哋，跟住佢哋咪講咯，係咯，師傅唔鬧嗰個 quota 要嚟應付鬧你哋鬧咯。係啦，咁所以都會真係有咁嘅情況，佢都唔知 send 係我 send 嘅，過眼就係阿修行師同我過眼嘅，咁所以就我哋會見過，亦都會真係知道嘅，而都好千奇百趣啦。今朝阿修行師都話：唉，都冇諗過我出家啫，係仲慘過做嗰啲叫做咩？嗰啲叫做customer service 啊！哇！都話靜咧，一擘大眼咧，蜂擁而至。同事一翻工嘅時候咧，靜佢先係坐喺度，覺得俾人冚一巴二巴咁樣冚埋嚟。嗱，第一堂咧嗰個出席率我哋已經係冇計㗎啦。咁所以咧，你哋嗰啲咧係我哋已經係排到去睇7、8、9嘅出席率，我哋都即係滿7堂、8堂同埋9堂咧，我哋都照 send 條 link 出去俾你報名嘅。咁所以咧，其實係第一堂已經冇計啦。咁佢就話：都冇諗過咩第一堂咩 say 個 hi 又算冇算，因為根本都冇算過。
咁但係同學就真係好奇怪，你嘅 understanding 咁啊，令到大家都會覺得哇，點解成件事好似咁論盡嘅咧？咁我係咁多啦，嗬，即係我哋要話俾大家聽嘅，應該資訊好清楚啦，得未？得，好，頭先講咗A， 我哋呢一堂9號同埋 B 16號嗰堂內容完全唔一樣，咁所以咧你16號嗰堂你可以照聽嘅，即係照 online 聽都得。好啦，咁我哋今堂咧就有啲咩先講，咁然後先去到話一啲儀軌啊、禪修嘅部分。我想問係咪同學其實都誤會咗，以為今堂係純禪修嘅？阿修行師笑你哋，佢話係咯，你一個禪字搞到全世界都要嚟上咯，好緊要咁咩禪修班？唔係因為我知啊，坊間好多嗰啲教 meditation 嗰啲要收錢嘅，係咪真啊？真啊！咁所以哇，呢個唔收錢，就係唔收錢，咁你都客氣啲啊嘛，係啦，唔收錢。咁一來啦，二來就係有啲人會覺得正統啲，會正統啲。除咗係嗰個姿勢啦、方法啦，同埋要注意嘅事項，我哋陣間都會仔細講。好啦，咁除咗呢啲之外，我哋反而緊要嘅咧，我哋先講幾個部分。咁啊，今堂先教嘅稱謂啦，即係你喺佛教裏邊點樣稱呼人啦。第二就教一啲儀軌，咁儀軌我哋睇下教唔教得晒先，咁留翻少少時間就會係禪修嘅。你哋好特別，呢啲又係我應付過噶啦。又問你嗰兩三條毛巾嘢係做咩嘅？我哋已經我答完一次之後，啲同事都見到個 template 嘅。嗰兩三條毛巾係，如果你怕凍咧，就3條。其實你唔怕凍咧，就起碼2條嘅。咁要嚟做咩咧？一條要嚟墊起個屁股，我哋有教嘅，即係有講過，上堂有講過。另外一條咧係要嚟包住個膝頭哥。你話我唔怕凍都要包啊？唔怕凍都要包，因為其實個膝頭係會入風啊。尤其你坐嘅時候，有啲人會覺得自己嘅身輕，又或者有啲人覺得特別凍。其實你嘅身體同出邊嘅溫差咧，會越嚟越明顯啊。咁啲風就會通過啲關節會入嚟。咁成日都話啦，你坐禪係靠雙腿啊嘛。你條腿廢咗嘅話，咁其實就坐唔到落去。咁所以就係啱係要嚟包住個膝頭。另外咧係要嚟接起佢，就要嚟墊住個屁股。好啦，咁有人就話，咁我以前係嘅，我哋淨準備埋嗰啲禪墊俾大家。我頭先都見到有人帶咗嗰個墊嚟，好架勢咁樣啡色嗰啲咁樣咧，有得買啊嘛，坊間幾嚿水嗰啲有得買。咁但係咧就唔係人人會買啦，買咗你屋企會話俾你聽阻掟啦。係啦，咁所以我哋可唔可以就係話你喺隨手嘅揾到嘅嗰啲物品，你可以拎到嚟，然後就坐咧？有，咁就你就只需要有2條毛巾，跟住咧問完呢樣就問嚟做咩啦？係嘛？第二就係幾大啊？浴巾咁上下大就得㗎啦。浴巾即係嗰啲沖涼大毛巾咧，你輕啲瘦啲係好啲嘅，咁就唔使咁厚。我條喺邊？咦？係啊，我有準備啊嘛，輕啲瘦啲好啲。嗱，我呢啲咧就大碼嘅，咁大碼我就要厚啲咯。咁個原因係其實係用你條大髀，我講真嘅，用你條大髀就去做嗰個比例嘅。你條大髀厚嘅話咧，咁你就要墊高少少，否則嘅話你坐完之後，你個成個人個身咧向後墮啊，咁你就條腰骨就會係曲㗎啦。咁所以係你自己就一就坐，陣間會話俾你聽點為之啱，好唔好？咁啊就2條大毛巾，一條係要嚟包腳，一條係要嚟墊起坐。好啦，咁另外一條咧，如果你話我怕凍嘅，就要嚟冚膊頭嘅啫。反而膊頭唔係好怕，好冇？係呢幾樣嘢，有冇嘢問？冇，陣間坐完先俾時間你問。好啦，咁我哋咧就開始講少少啲稱謂啦，即係喺佛教界裏邊，你哋會遇得多而唔知道或者唔清楚㗎啦，因為你哋實在都好有趣，即係 send 啲嘢。義工揾個地方坐，唔使企成日，唔係法會啊嘛。佢哋後邊有凳坐嗰啲坐咗去，係啦，或者你側邊啊 Boosie 啊，擔凳坐啊。如果佢咁樣嘅陣勢咧 Boosie 我哋下星期可唔可以做到行禪啊？你覺得？佢哋而家咁樣坐，即係如果個人數係咁樣，應該行到啊！我哋行到。我叫阿幫仔拉條線。係啊，今堂係講企嘅同埋坐嘅，我哋下堂係坐嘅同埋行嘅，行嘅都得㗎。
係行嘅其實仲好啊！講認真，如果譬如而家好流行啊，你都唔好介意。如果有情緒病嘅話呢，坐嘅禪未必啱你咯。尤其是坐得耐，情緒病係可以企同埋，尤其是行係最好。情緒病如果佢尤其是佢處理唔到嗰個坐姿呢，佢會越坐越嗰啲叫咩噏啊，即係好係啦，個人好屈，咁就未必真係適合。係咯，同埋我相信，因為唔係太多法師會留意到呢啲情況，即係好多法師就係咁教禪修咪禪修咯。以前興淨係坐嘅啫嘛，就好少留意到話而家都市病嗰啲問題，因為好多人都係好少都，你都未必自己知自己情緒唔好。咁但係早幾日你情緒唔好係正常嘅，因為月亮影響你啫。我講認真喎，又血月，然後又月圓啊嘛，嗰日16嗰日啊嘛，咁嗰日你話前後硬係覺得個情緒唔好，呢啲就好正常。好啦，咁我哋講一講先。基本呢喺佛教裏邊，你成日都會遇到法師，咁其實係唔係出家人都叫法師嘅？咁我哋講一講先。所以你話咁早你盤起隻腳嚟坐到冤晒同埋攰晒，為咩呢？未咁快嚇。係咪係法師都叫法師？係出家人都叫法師？其實唔係嘅，法師呢原來係有要求嘅。我講其實咁，但係而家呢就好似叫做即係隨俗啦。我想問你有冇試過打電話？所以我真係中意網課多過實體。你都冇反應嘅，係咪？你網課你都會撳下係咪？係啊，你都會有啲反應。我想問你自己打電話俾人陌生嘅咁甚至乎可能係一啲機構咁樣，你打電話去，我唔知你返工會唔會係啦。你姓陳嘅，咁你打電話去，如果係男士，你咪會話俾人聽你好啊，我係叮當銀行嘅陳生係咪？而家係咁啊，咪你俾反應我嘛嚇？你而家係咁啊嘛？咁咪出事咯！我可唔可以咁講啊？唔好意思，你話我唔可以，我都真係焗住講噶啦。咁咪冇文化咯嚇？應該係點㗎？你係邊間銀行？你應該話你好啊，我係某某機構，小姓陳。咩先生係人哋尊重你先叫你先生？何謂先生啊？以前嘅年代。係啦，有知識學問嘅，有特殊技能嘅，識字嘅先可以叫先生。所以咩先生啊？教書先生。仲有呢，裁縫先生啊嘛。裁縫點解？因為佢係特殊技能啊嘛。仲有呢，喃嘸先生咯。點解係啦？你啱睇完破地獄，點解喃嘸佬可以叫喃嘸先生？佢真係識字，佢有特殊技能。佢寫嗰啲龍位，咪真係要識字咯，寫啲番啊嗰啲。咁所以以前嘅年代就係人哋尊重你，會唔會叫個咕喱叫先生？唔會叫咕喱做先生，係咪啊？叫佢小陳又好，係咪老陳又好？咁佢係有佢基本職業嘅。以前嘅年代，好啦，去到而家咁，所以而家係以前嘅人有特別嘅一個技能嘅有要求嘅先可以叫法師。而家就唔係啦，總之係出家嘅都叫法師。所以你唔係有錯，但我要教基本正確嘅俾你知。好啦，女性一樣，咁係唔係話你係恒生銀行陳小姐啊？唔會咯，咩人先可以叫小姐啊？秋香會唔會係小姐啊？你明我意思咯？秋香係妹仔嚟噶嘛，妹仔唔會係小姐。邊啲人係小姐啊？未出嫁嘅大家閨秀，真係啦，有屋企有工人用嘅嗰啲先叫小姐啊嘛。咁所以而家呢個年代啦，你未婚嘅或者你樣睇落去幾後生，人哋尊重你一句，咪稱呼你許小姐、陳小姐、吳小姐，係咪咁？明個嗬？咁所以我而家咧成日都係嘅，啲人打電話嚟咧就話佢係咩機構，然係乜生嗰陣時咧，我自己都冷笑一聲。仲要你聽佢把聲都好後生，真係實在太 common 啦！已經冇人好似以前個年代咁樣咁咬文嚼字話俾你聽。原來係啦，咩先生咩小姐，原來係一個尊稱嚟。咁所以頭先講未婚嘅，咁已婚嗰啲咧乜太啊嘛，仲女士點會啊？就問佢啲人好嗱，你真係可能而家真係冇乜人有咁嘅文化。你問佢點稱呼啊？對方會點答啊？已婚嘅佢會話我先生姓陳。哦，陳太你好，係咁噶嘛？而家唔會啊，問你點稱呼啊？Mary 係嘛？Mary 姐得啦。
以前唔係㗎，所以咧以前啲老師咧，佢會叫乜嘢啊？女嘅未婚嘅可能叫 Miss Ma。好啦，已婚嘅咁佢先生姓黃嘅 Mrs. Wong， 係咪好巴閉㗎嘛？仲有咧，以前我哋前特首咧，女性係林鄭月娥。點解以前啲官咁興要冠夫姓啊？因為佢哋真係喺嗰個稱呼上邊要寫 Miss 定係 Mrs。而家唔識㗎啦，咁所以你嚟讀學佛入門班，我要教你啲咩？就係你要知人哋唔識，但係你識。喂，呢一下，係呢一下冇叫你俾反應，都俾好唔該。好啦，咩叫法師呢？其實係咁嘅，我哋上堂有教過啦。佛涅盤之後，佛陀時代冇文字記錄嘅，咁佢就剩翻一啲嘅佢嘅言教，咁所以啲尊者咧就將佢整理落嚟，就變成而家嘅經律論三藏。有聽過三藏？唐三藏聽唔聽過？好啦，你知唐三藏因為佢精通經律論，所以佢叫做三藏法師。所以咩叫法師呢？原來你精通一樣嘅，你淨係精通佛經嘅叫經師，精通戒律嘅咧，巴閉啊！呢啲係啊，律師。好啦，精通論藏嘅咧就論師。所以以前嘅年代，譬如話唐三藏嘅師傅叫戒賢啊嘛，戒律個戒有得寫呢個戒律個戒，賢係普賢嘅賢，戒賢論師嗱，呢個就論師，佢師傅係論師。咁但係佢自己咧，佢經律論三藏都精通，所以佢先可以叫法師。否則嘅話就係經師或者律師或者論師，精通經律論冚唪唥夾埋三藏嘅先可以叫法師。所以你而家叫我法忍法師，其實真係多謝大家，真係好抬舉嘅，即係好似男嘅係先生，女嘅係小姐一樣，即係一樣係咁抬舉。咁但係你話會唔會行埋去就咁？以前啲人點樣稱呼嘅呢？如果係男眾嘅成年出家人呢，我哋就會叫佢做比丘。以前係咁寫嘅，譬如話就講師公啦，佢啱新出家冇幾耐，成年嘅男眾，然後受具足戒啦，就會叫佢做龍敬比丘咯。咁我叫法忍啊，咁我係女眾咁點啊？咁如果女眾嘅話呢，就叫做比丘尼。所以尼呢一個字呢，其實係梵文過嚟中文嘅音譯。梵文過嚟中文嘅音譯，咁係攞邊個字呢？就係 Bhikkhuni，佢攞個 ni 呢一個音，然後就譯咗就尼。好啦，咁所以呢，比丘比丘尼都好啦，出家其實佢成為比丘比丘尼有5個意思嘅，基本係例如佢離開家園，希望斷煩惱。好啦，所以有破煩惱嘅意思啦。你而家好少見到噶啦，佢哋會托缽化緣，咁所以叫乞士啦。咁仲有嘅就係佢係出家噶啦，持淨戒啦，令到魔會驚怖嘅，咁有5個含義。咁你略略記一記啦，有興趣你咪聽下咯。冇嘅唔使考試噶嘛，唔怕。我哋第24屆學佛入門班，我都講咗好多年，成日都想舉辦一個叫做學佛入門班之佛學常識問答比賽。你究竟係想參加定係唔想參加？真係要組隊嘅喎，可能5人1隊嗰啲咧，即係有冇仲記得以前咧有噶嘛？咪有3個台喺度咧，跟住咧係咪嗰個叫劉家傑咧？係啦，係啊，你有撳鐘噶嘛？哇，我覺得好好玩。如果係我想參加咯。你一問即係比較叻 MC 嗰啲，揾佢出嚟就做問問題，問問題都好有技巧噶。咁然後我哋就即係鬥快撳鐘，有必答題同埋有搶答題啊！搶答題可以撳鐘。講真，不過睇你哋咁踴躍嘅話，可能要先考試，過咗考試先。好呢個好簡單講下啦。咁如果未成年嘅呢，男嘅叫沙彌，女嘅叫沙彌尼。沙彌呢都係音譯啦嚇，三瑞卡。咁但係個意思其實就叫做勤息啊。勤係勤力嗰個勤，息呢係熄滅嗰個息，休息嗰個息。咁咩叫勤息呢？勤修戒定慧，熄滅貪嗔痴，所以人哋係好有意思嘅。咁但係冇，我都係攞個音，因為比丘比丘尼攞音譯啦。咁然後沙彌尼就係都係攞音譯。以前嘅年代係嘅，未成年嘅，即係未夠佛教講出家嘅嗰個年齡呢，20歲為成年。20歲為成年，所以去到今時今日呢，大家都已經係好慣噶啦。唔夠20歲
出家嘅只能夠成為沙彌。原因好簡單，因為佛制，即係佛陀規定成年嘅先可以成為比丘或者比丘尼。咁如果唔夠年齡出家嘅，佢又想成為比丘咧，呢件事係唔可能。但係去到清末民初咧，因為戰亂，亦都好多即係可能窮啊各樣咁樣嘅理由啦。以前曾經聽過嚇，我都係聽聞有聽過係點咧？話去到出家嗰陣時咧，去到戒壇得個16歲，咁啊問咩？就問個大自然又借1歲喎，問壇上諸師又借1歲，總之係四周圍佢揾到理由嘅都可以借1歲，就借夠20歲。咁但係講真，佛陀係冇話可以借。咁所以就算喺咁嘅情況底下出家嘅話咧，佢受嗰個具足戒咧，喺真正嘅佛教嗰個戒律同埋教義嚟講咧，其實係唔成立嘅，即係唔可以。咁即係話佢唔係一個真嘅出家人咯。又例如係點呢？以前嘅年代好興就係偷走走去出家，都唔得嘅。佛陀話明嘅，尤其是係佢爸爸同佢講，佢話日後啲父母要讓自己嘅仔女出家呢，你都一定要係問準父母先得。咁所以佛陀都話係啊。點解呢？2個原因。第一，你送自己嘅仔女去出家呢，呢個係你自己發心去捨自己嘅兒女，你最珍貴嘅嘛，心頭肉去捨，然後送俾大眾，佢去服務大眾嘅。咁如果佢能夠捨嘅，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功德啦。咁所以一定要佢自己自願先得。咁第二啦，就因為佢應承過阿爸，就話日後嘅父母可能都會擔心嘅。咁故此呢，佛陀就話啦，凡係嚟出家嘅，我哋首先就要問佢13重難16輕啫，即係問佢13條大問題，就16條輕嘅問題。如果13條重嘅話呢，其實可以彈佢返歸嘅。13重難啊嘛，即係佢有啲乜嘢嘅嚴重嘅問題係唔可以出家嘅呢？第一樣嘢就問啦，父母如果女眾啊，父母夫主聽與出家否？你父母俾唔俾噶？你丈夫有冇放你噶？以前係咁噶嘛，你唔係諗住話你嫁入去好公平。以前嘅年代，女人嫁入去男人家係財產嚟嘅咋，係啊。所以以前啲人去賭呢，咪可以賣埋個老婆咯。以前得，而家唔得噶啦。而家想賣你都賣你唔得。父母夫主即係如果你係工人，佛陀俾唔俾啦？好公平，佢俾你出家，但係要你嘅僱主放你先得。咁如果呢一條唔中嘅話呢，咁其實佢就可以返歸噶啦，就唔可以出家。咁呢啲都大家好清楚啦，即係乜嘢叫出家人啊？咩先可以叫做法師啊？等你知一知係清楚嘅。咁好啦，然後其他嗰啲點稱呼啊？因為呢，我你哋班長Jackson 師兄幫你其中夾咗一條出嚟嘅，就話平時呢，究竟係叫師父啊，師夫啊？哇，師父真係唔係幾好。師父啊，定係師傅喎？咁邊個啊？1、2、3打個 number 啦，係叻啦，係啦，咁叫師傅嘅。咁我想問，咁師兄呢？係嘛？你係 Jackson 師兄，咁師兄係咪係人都叫師兄啊？係噶，係噶。你喺佛教界，你信咗佛之後，就係人都叫師兄，有冇師姐噶？點解呢？我介紹你，唔該你睇翻呢一集。呢一集好似係叫做如是我聞啊，係如是我聞，你就打如是我聞，然後打師傅啊，咁樣就應該揾到呢一集。嗱咁嘅，因為咧喺佛經裏邊，尤其是涅槃經，佢就話啦，凡係你有志要修行，甚至乎解脫嘅，都係人中嘅大丈夫。所以佢唔理你男女啊，都係大丈夫。咁所以啦，你話見到人，咁佢唔會問你，你第幾年皈依㗎？你2023年皈依㗎？我2022年嘅，你叫我師兄啦。你好啊，師弟。佛教界係唔會咁嘅，即係大家好客氣地見親嘅。以前嘅年代咪講嘅，歌前歌後3分險啊嘛，係嘛？即係尊重啲、客氣啲，男男女女都係啊，因為你係修行嘅，你學佛嘅，人中嘅大丈夫，咁所以都通稱就叫。所有俗家嘅都叫師兄，係啦，自己係信佛嘅。咁好啦，如果唔係嘅話，咁點呢？以前嘅年代好興嘅，男嘅在家信佛嘅就叫優婆塞，啱嘅，呢度讀個塞字唔係菜。女嘅在家信佛嘅就叫優婆夷。好啦，咁但係而家你都有陣時聽我哋講噶啦，就話某某居士，咁居士係點啊？係咪係人都可以叫居士嘅呢？
係啦，我哋今日圍繞住成個話題都係唔係人都叫居士？以前個年代係有財，嗰個財係包括財物嗰個財同埋才華嗰個財。你喺讀佛經咁耐，有識邊個居士啊？佛經有葉文義個名嘅咩？葉文義識唔識啊？走咗啦，葉文義走咗啦。以前好興啊，收音機咧咩空中結緣啊嘛。收音機係咩嚟㗎？咪有人聽嘅收音機係啦，收音機係一個機嚟。而家唔使，而家網上面有葉文義居士係唔係？哦，佛經啊，佛經有 mention 過叫做居士嘅咧，維摩居士啊嘛。係嘛？係咁，所以係啦。維摩喺嗰個年代裏邊嘅，佢屋企有財有德，佢自己亦都有修行嘅。咁所以咧，佛教界就尊稱佢為居士。嚟到中國之後都係嘅。一般唔會係叫做泛泛之輩可以叫居士咯。咁但係而家引用就係居家修行之士都叫居士。有興趣你睇下啦，喺聖嚴法師嘅法鼓山，佢有本書就叫做明末嘅居士佛教。咁其實係佢自己嗰個嘅，唔知係碩士論文嘅其中一個 chapter。咁佢就將佢節錄咗出嚟，就寫一本書。咁以前嘅年代咧，邊啲人先叫居士咧？嗰啲四大才子咧，搖住把扇，係啦。喺清末有好多呢啲出名嘅居士嘅，譬如話你可能有所不知啦，連梁啟超都係信佛嘅。譚嗣同啊，呢啲咁全部都可以叫居士。咁所以嚟到而家你又好少話自己叫自己做某某居士嘅，多數咧邊啲人會自稱係居士？咁我好彩呢啲冇錄到音嘅啫。你知唔知啊？未上堂之前啊，已經有人 WhatsApp 入嚟話啦。佢話如果咧有問題問嗰啲咧，唔該師傅俾支咪佢。佢話佢喺屋企聽唔到，好彩聽唔到咋。因為餘下落嚟我就要講啦，邊啲人多數邊啲人會自稱居士嘅咧？逢係初二，啲人咧沙田車公求完簽之後咧，咪好興有啲人出嚟解簽嘅。哦，好彩人哋喺屋企聽唔到頭先你講咩，係咪即刻我就可以連結埋一齊？係啊，咁有啲人可能佢係即係黐住佛教少少，佢又未必係信佛嘅。咁但係可能對於玄學術數又有啲嘅研究，佢都會自稱居士。咁呢啲全部都係你識，人哋唔識，你知啦。咁所以你可唔可以叫居士？其實今時今日，男嘅叫先生，女嘅叫小姐一樣，你都可以自己叫自己居士嘅。不過就冇乜所謂啦，好冇？咁就最尾講埋呢一個啦。就你哋自己如果皈依咗，咪有個法名嘅，好有趣。啲人又問啦，係啊，你哋之前嗰啲問題嚟嘅，又嗱邊個有啊嚇？你哋自己自作業，邊個又話師傅你上堂唔好答佢哋嗰啲問題啦，side track 晒，關事咪答咯，唔關事就唔理佢啦。好，而家關事嘅，你哋曾經有問過嘅嗰啲法名幾時用，可唔可以用？真人真事，我話俾你聽，真係有人。呢個真係虔誠到不得了啦！佢皈咗依之後有個法名，然後佢第二日揾律師整咗張改名契。喂，真係有嘅，你記得佢嗬？係咁，佢以後即係譬如話姓陳李張黃河咁樣啦。咁譬如話佢法名叫咩好？就你啦，係嘛？佢係收行師咯，係啊，收行師。咁好啦，咁佢姓釋㗎。咁我假設你係居士啊，佢俗家姓梁嘅。咁好啦，咁譬如話佢而家個名就俾咗法名，佢就叫修行，咁佢就去整張改名契，就叫自己做梁修行咯。咁可唔可以？得，可以咁樣用嘅，但係唔多咯，真係唔多。咁幾時用啊？有陣時師兄弟之間有啲啲法名係真係幾好嘅，即係好有意思嘅。咁佢都中意係用嘅，咁你咪自己師兄弟互相稱呼可以用。有啲係都冇乜機會㗎啦。最多機會係咩咧？抄完經之後咧，最尾咪好中意寫嘅係啦，某某就有法名咁，然後咩木手合十嗰啲咧，一來你抄之前又冇木手三點水喎木啊，攞命木手，仲要勁書啊嘛，木手即係咩啊？係啦，邊有使到啫？假設係嘛，你去名物嚟噶嘛，喺
係啊，名物嚟嘅，喺新界某間好大嘅寺院，咁然後入到去其中一個活動就係抄經，我冇開名啊嚇，係咪先？咁然後咧，你成件事都係入到去咁樣帶住個證咁，然後又行完一框，你邊有木過手啫？哦，有嘅咩？定係佢規定喺隔離有個洗手台，冇啲咁嘢噶嘛，係嘛？係咯，咁佢哋去向呢啲位裏邊就有下溝通啊，就有嘢傾啊，重點嚟嘅原來咁咯，咁你就好興啦，就係抄完經之後就喺下邊寫自己個名啦，咁跟住又嗰件事就好大件事啦。抄完之後嗰份嘢咧就問我點處理，我就會答你，又唔係我俾你抄。又唔係我叫你抄，咁你抄完仲要寫埋你自己個大名落去，咁跟住你叫我處理嗱，咁我哋遲啲咧，你留意啦，我哋遲啲咧，我揾埋修黃師，我哋有個節目嘅，咁咧就係專係去幫你解答呢啲咁樣嘅雜不楞嘅問題啦。咁其實以前嗱講真，佛陀時代冇佛經，佢冇叫你即係抄寫落嚟，因為冇文字。咁去到近代咧，其實有一位叫印光大師。咁印光咧就真係面對住你哋呢啲咁樣普羅大眾，佢問咗一大紮咁嘅問題。咁佢其中一個就係問啲佛經如果殘破咗，不能再傳揚落去，咁點樣處理？咁佢就話啦，咁其實你可以咧就揾一個乾淨嘅盤，就將佢即係火化掉就係。咁但係而家問題係咧，你係新速，你啱抄完，其實你唔符合嗰個殘破嗰個要求。好話唔好聽，你係身痕走去抄嘅啫。咁好啦，咁而家問題係咁點咧？第一有啲因為其實好爭議，即係我唔能夠亂咁答你，我都係即係引經據典啦，或者有冇啲大德咁樣曾經處理過。最大嘅問題係你抄咗嗰啲佛經，啱有啲人就話唔得喎，你燒佛經好大罪，係㗎，啲人係咁講㗎，燒佛經好大罪。咁但係你上咗咁多次學佛入門班咁多堂，我嚟問你，請問你做每一樣嘅動作，嗰個業嘅性質係由乜嘢構成嘅？係你個動機啊嘛，個意念所構成。如果你唔係有心要去焚毀經典，唔係有心去阻人去閱讀佛經嘅話呢，其實佢唔算係大罪嘅。咁但係個問題係，你係真係一路讀到你未見過你啲佛經，真係去鉗到咧，鉗嗰個位直情係已經係黃咗一笪嘅，佢真係殘破嘅，你又送唔到俾人嘅，咁你就話真係將佢化咗佢啫。咁但係你好地地，其實你可以讀經啊，讀經好難咩？點解唔讀係要燒呢？定還是你覺得抄完燒有道力呢？咁諸如此類，咁好啦，唔緊要啦，因為你曾經已經抄咗啦，你抄嗰下亦都冇咁多心神去諗呢啲問題，咁所以印光大師係有講過，咁其實你真係冇辦法再去流傳出去嘅，咁其中一個辦法就係你將佢化咗佢咯，係殘舊可以膠紙或者裱起佢咁樣咯，係咯，有啊，其實係有啲公司係專做呢啲修復古蹟噶嘛。但係佢一段時間之後呢，佢會脆黃，佢會脆黃。咩脆黃嗰 part 嘢係點啊？唔係，咁佢嗰張膠紙佢會耐咗，佢都會黃硬噶嘛。係佢就係我哋就係試過咯。我喺佛教界40幾年，咩未見過啊？係嘛？我就係見過有人咁樣貼唔得啦，阿樂師咪咁貼咯，結果都係唔得。咁就要修復就好艱難。係啦，即係咁講啦。所以個問題係你以前冇諗過係點樣處理嘅，咁我哋就即係suggest 你可以去留意下啊，原來有人講過呢啲咁樣嘅內容，係咁多啦，好冇？即係我哋呢啲即係稱謂嘅部分。好啦，跟住。咁所以就儀軌嗰 part， 因為我哋而家得返半個鐘，係啊，時間過得好快啊，嗬，係咯，平時喺屋企係咪仲快？喂，有邊個係真係食住飯盯住條菜聽嘅？定還是其實你喺屋企一路食飯一路播住嚟聽，屋企人都即係喺度聽一啲乘機俾佢知道下信佛係咩，冇乜所謂啊嘛。係啊，可以導到噶，即係佢覺得都幾過癮啦，咁又係好啦。咁啊，所以咧就呢一 part
就留翻下星期講。咁你哋就照留意住。好，辛唔辛苦？坐得唔辛苦？咁我哋嚟咯。儀軌我哋下個星期就照處理。今個部分呢，我哋就教一教一啲梗係啦。你個樣直情係好似好望穿秋水，究竟幾時坐？好似唔坐，然後就要投訴我咁樣。你好似一直話你再唔教，你叫你經理出嚟，係咪？跟住又話叫你最大嗰個出嚟。我話咩？喂，最大一個而家唔喺度，最大一個施工啊嘛，係咪啊？係我上面好多頂頭嘅，再唔係我哋叫阿樂師出嚟處理你啊。好啦，咁所以我哋不如教下大家咁關心禪修啊嗱。好啦，禪修係咁嘅，呢啲基本嘢嚟㗎啦，即係我哋叫做ABC 餐。一定要問你餐飲飲乜嘢，即係凍飲定係熱飲，呢件事係梗㗎啦。咁但係 A、B、C 即係你揀坐嘅、行嘅定係立嘅禪呢？咁我哋陣間揀。咁但係好啦，你未去到 A、B、C 之前呢，你一定要知嘅，你嗰杯飲品其實係咩嚟？點解一定要跟餐上嘅呢？原來你成日所講嘅禪呢，只係喺成個修行或者係呢一類嘅修行裏邊呢，佢係第3個步驟嚟嘅。如果你冇前邊嗰啲步驟呢，你説唔上係叫做參緊禪，或者叫做禪修。好啦，點解話之前有3個步驟呢？原來喺尤其是咧，即係我哋呢一科啦，天台嘅天台呢，有講止觀禪定4個次第啊，我哋叫次第 ，sorry， 次第即係 steps， 係你有4個嘅步驟。第一個叫止，咩叫止呢？就係停息你粗重嘅妄想，然後當你個人靜落嚟，你先可以去做 observation， 去觀察。觀察啲咩呢？例如你觀察到世間有個法則，舉一啲例子啦，可能你會有啲咁樣嘅感覺嘅。我想問，尋日大家係半天假定係全天假？半天咋？真係㗎，2點前真係要返㗎，即係2點前落波要返㗎。哦，喂，我覺得我好仁慈咯。嚇，真係㗎？哦，咁幾點先唔使返㗎？2點半啊？4點啊？大家開始亂吹啦。好啦，嗱呢一個就係你平時嘅觀察。好，我琴日咧一路就冇理到啦，因為我哋講堂 off 㗎嘛，即係逢星期一我哋放香啦。然後啦，都見到佢差唔多落波嘅時候就彈出嚟啦。然後就話啲人又蜂擁去天文台嗰度就鬧。好，嗱，你哋嘅反應就係我想要你知道嘅。你 observe 完個世界，你所得出嚟嘅嗰個感覺就係，係咁噶啦。你一齊去鬧，你情緒係咪起伏？你見到人哋鬧，你亦都知道人哋實鬧嘅，個世界係咁行噶啦，你個心好平靜，咁樣就係你最尾嘅結果。但係我哋要經歷咗幾多嘢，你先可以睇到咁化？又或者你係做天文台，你第一日入去宣佈究竟幾時落波，你淨覺得我都為大家諗到呢一步㗎啦，你都要鬧我嘅。其實講真啦，你2點落好，2點半落好，你4點落好，你幾點鐘落都有人鬧你㗎啦。係啦，所以止觀嘅觀係點呢？你個人平時唔靜心，咁你就冇辦法作一個比較客觀嘅 observation。咁所以第2步啦，你觀察咗咁多嘅嗰啲經驗翻嚟，然後進行一個梳理。咩叫做禪呢？原來禪其實係要做嘢嘅。禪叫思維修，禪係梵文嚟㗎嘛，佢翻譯過嚟中文我哋叫佢做禪啫。思維修又叫靜慮，慮係考慮嗰個慮啊，下邊有個心嘅呢，即係你係要諗嘢嘅。原來你觀攞咗一紮嘅 data 翻嚟，你喺第3部曲呢，你就要將佢整理。你得出啲咩結論啊？人生老病死好正常嘅。原來人呢，你可能活到幾十歲你先知 ，You can't please everybody。喂，你做到點都有人會鬧你㗎。我都係喺度10幾年咁樣有個道場，我先知原來做到咩都可以俾人鬧㗎。係㗎，我以為信佛嘅唔會嘅，信佛嗰啲人鬧人先當當聲。點解啊？
情緒勒索啊嘛。你係法師嚟噶嘛，你信佛噶嘛，你喺道場做嘢噶嘛，你應該幫人噶嘛，應該幫，但係幫到先得㗎。能力有陣時有限呢，同埋你嗰個所謂幫同我心目中我真係幫到你可以有距離㗎喎。嗱，開始岌頭啦，係咪？你覺得做人好難？你所得出嚟嗰個結論就係慢慢你吸收越嚟越多嘅呢啲由你嘅禪，即係所整理落嚟嘅嗰種嘅資訊，你開始個人放下，然後啦個世界喺外邊點樣喐都好，佢不能夠讓你再有啲所謂嘅情緒起心動念。所以呢一個第四個階段其實係個結果嚟嘅，禪定個定係個結果。我出邊點樣喐啊？點樣去煩啊？你已經覺得係咁噶啦，好正常。如果你係大澳嘅居民，係嘛？水浸好正常，睇下佢浸到點嘅啫。係咪呢個世界啲人鬧人係好正常，睇下佢鬧到點嘅啫。明唔明？係咪開始即係已經掌握得到？好啦，如果呢度得嘅話，咁我哋就好簡單啦。知道嗰個基本嘅4個步驟，咁然後啦，你臨坐之前呢，都有啲嘢要留意嘅。第一，我哋叫做調食。第二咧就叫做調睡眠，咁呢兩個咧係基本嘅。咩叫調食咧？食得飽定係好餓都唔應該。係啦，呢兩樣都唔應該。調睡眠，你話好眼瞓，走去坐一坐，唔建議。係啊，啲人真係坐就等於瞓啦，冇效果嘅，即係你等於瞌一瞌。嗱，呢啲全部冇效果，咁所以就叫你啦，你係咪一個叫做比較適合嘅身體狀態，然後先去坐。咁餘下落嚟嘅呢，就係你真係開始坐定嘅時候，我哋要注意嘅部分。好，我點樣可以讓你容易啲呢？我哋教咗嗰個姿勢先。好，我哋幫坐位嘅同學仔醒啦，你識得喐身啦，係你啦，莫家豪。你頭先你咪喐咗就坐翻低。好啦。好，咁望呢邊。如果喺屋企你想坐下，咁唔好用 iPad 凳。有 iPad 凳得唔得？得，但係唔好挨個 pen。你唔好諗住坐禪喎，揾埲牆附近挨住佢，冇咩嘅，攞嚟搞啫嘛。嗰啲輕則就係咩腰酸骨痛，重則吐血，然後就係咩走火入魔。講認真㗎，講認真㗎，因為其實咧你坐嘅時候你係講人有道氣啊。有冇聽過咩氣聚丹田呢？係真係會嘅。你如果係真係叫做比較敏感啲嘅人呢，好多時你一坐個人靜呢，你會覺得個肚腩呢開始暖暖地。然後啦，佢喐係點樣喐嘅呢？好奇怪嘅，佢係兜過個下陰喺背門上。咁如果你話你靠牆嘅話呢，知唔知咩叫背門？即係喺個背脊一路嗰度氣係上嚟嘅，由下而上咁樣上嚟。你挨住佢，你咪阻住佢喐咯。係啦，咁所以咪話輕則你就腰酸背痛，硬係覺得唔知點樣好似好冤嘅。但係重則呢，你耐咗嘅話呢，真係內傷唔定啊！頭先講抑鬱咯，因為你識中醫你就知啦，你啲心脈全部喺晒背門噶嘛。咁你嗰啲氣你唔過，成日喺嗰度凝聚咗就會塞，咁塞就會係嗰啲心血管問題咯。好啦，跟住陣間我哋會講另外一個步驟嘅，就係點解成日都話呢要收下巴。即係冇雙下巴都要整個雙下巴出嚟，收下巴，然後舌頂上顎呢。因為如果咧你個頭唔微微向前點呢，你咪會好似搭巴士搭地鐵咪好多時瞓覺啲人咪瞓到昂晒後嘅。你條頸一咁樣昂後，佢啲氣嚟到呢一度佢上唔到啊，即係佢穿唔到嚟呢一度呢，佢就會喺嗰個嘅頸尾嗰度呢就停咗，凝滯咗。好啦，凝滯咗，男嘅冇乜事嘅，真係淨係頸梗膊痛嘅啫。同埋咪遲啲可能真係有啲腦血管嗰啲問題咯。但係女嘅呢，尤其是係收經前呢，你有呢一個咁樣嘅問題，你就好論盡啦。因為佢係穴位反射，你條頸後邊呢啲穴位係影響女性嗰啲叫做婦科嘢，係㗎。所以你男眾法師梗係唔會同你講呢啲咧，佢都唔知係咩嚟，係嘛？跟住又係啦，以前譬如話你道家都教禪修㗎嘛，係咪？道家佢咪叫你守一嘅，佢當時咪守丹田嘅。我又同你講啊，你女眾你千祈唔好走去守丹田啊，你係攞嚟搞啊。
點解咧？丹田喺邊咧？佢咪又係喺嗰附近咯，就係喺子宮嗰附近。咁即係點啊？即係話你子宮嗰度成日好似開行 turbo 咁樣，咁就比較唔好啦。有啲咩唔好啊？譬如話嗰啲收經前後啊，佢咪會好似嗰個量會多啲咯。又或者你成日咁樣熱住佢嘅，佢真係要 function 嘅時候，佢 function 唔到咯。咁頭先條頸都係穴位反射，咁呢啲嘢係全部係同個身體有關。咁我哋先教咗個姿勢，咁陣間坐落去嘅時候就教你點樣調息，然後先調心。所以調身係第一嘅，然後就調息，息即係呼吸，然後第三先調心。OK 嘛？好嚟啦，我哋就望呢邊。如果坐凳嘅話咧，你唔好靠背啦，將凳夠位嘅咧，我哋坐大概一半或者2/3就夠噶啦。坐落去，隻腳點樣去陰咧？嗰個膝頭嘅闊度同你膊頭個闊度係一致嘅，咁就坐凳啦。O 唔 OK？所以好簡單，呢個反而好簡單。然後做啲咩嘅咧？陣間我哋會一齊做嘅。做啲我哋首先要調身嘅，要留意。首先就係你諗下，咁我雙手擺喺邊先得㗎？嗱，其實咧，如果你話你隻手夠長先好啊嚇，隻手夠長咧，其實擺喺膝頭附近咧，佢有作用嘅。佢就等你咧，一來你又護住個膝頭啦，等佢唔使入風啦，同埋咧你始終個掌心熱咧，佢令到你啲關節都好嘅。咁但係你話唔夠長嘅，鑑生咁咧。係呢個係你自己先天咯，你唔好怪人，點解我唔得啊？唔係你問題，即係只不過你隻手唔夠人哋長嘅，咁你就即係矮，唔關事，唔關事，呢個係你自己啲腳同呢個嗰個比例嘅距離嚟噶嘛。咁你我坐高啲，咁啊就變成隻腳咁樣接住咯，咁又唔得嘅。啱，所以咧你淨係咧坐嘅時候咧，隻腳咧應該係叫做水平嘅90度掂地。好，咁然後咧隻手可以頭先話你放膝頭又得，如果唔係咧就輕輕擺自己前邊又得，最緊要係放鬆得到。然後啦，有啲人就話佢用放掌嘅手勢，左手按住右手得唔得？得，但係我要教一部叫做小指觀啊，同蒙指觀裏邊佢就講啦，佢話如果想你嘅人咧容易啲集中嘅話咧，係適宜左手按右手。我想問有幾多個係有參加過法會嘅？知道放掌嘅時候，我哋係咪右手按左手嘅？係啦，但係佢話叫你坐禪嘅時候要左手按右手，點解？因為你右手按左手按得太順啦，所以你左手按住右手嘅時候，反而你個人會alert啲啊！你知啊，咁樣擺，咁樣擺，左手按右手，右手按左手，然後手指公對點啫嘛，你自己諗掂佢啦。咁所以其實而家我哋冇所謂嘅。你左手按右手又得，右手按左手又得，但係嗰個説明書話喎，係啦，左手按右手係容易啲集中嘅，咁你就輕輕放落嚟。好啦，呢度係第一步，然後我哋調身啊嘛，調身咁你就應該要提自己啦，由頭去到膊頭放鬆，然後啦腰骨挺直，輕輕。我哋收一收個下巴，跟住脷輕輕頂住個上顎，掂住啦，或者我哋真係有教學生話俾你舌頂上顎，佢話頂住啊，要幾大力頂啊？掂住係啦，條脷掂住上顎，呢個得唔得？呢個就係坐嘅。陣間我哋一齊嚟，因為咧要做一個嘅動作先嘅，就係我哋叫self scanning 啊。講中文。自我掃，哇，咁核突嘅，係咯，咁 direct translate 嘅自我掃描啊，self scanning。咁你就真係要 scan 一次。其實咧好奇怪嘅，你原來做 self scanning 嘅時候，你先會發覺，哦，乜原來我平時係咁嘅。有啲人係唔知道原來膊頭咁緊，有啲人係唔知道原來條腰咁緊。你就做逐 part，我哋就 scan 落去咯。咁呢個就係坐凳嘅，係咪好簡單？最緊要唔好靠背啫。就雙腳唔好趌起腳踭，全部係腳板平嘅，就放住喺度，得唔得？好，跟住我哋嚟啦，就教你哋係啦毛巾。咁毛巾咧，我就知尾啲啦。其實一般咧，如果喺佛教嘅嗰個做法嘅話咧，毛巾接完嘅時候，我哋會開口嘅。但係你做唔做開口冇乜所謂，最緊要你啱翻嗰個嘅唔該高度。
係啦，咩高度咧？就係個屁股墊起咗之後，你隻大髀咧係真係舒服嘅。點為之舒服咧？我覺得呢個都差不多應該得。好啦，呢個陣間就要嚟用嘅。如果你要係叫做個人知尾啲嘅咧，你響底下再鋪條毛巾咧，你就變成你就一定唔會個膝頭會掂地。咁但係你唔鋪其實冇問題，因為你嗰個冚膝頭嗰條毛巾其實會包落去噶嘛，其實會遮到嘅。咁所以睇下你個人係咪知整，又有冇咁高要求。好，摺好未先？摺好條毛巾，然後啦就坐落去。哇！我咁睇得起自己啊！坐落去，好啦，坐嘅嗰個方法呢，俾你睇清楚啦。我哋有分嗱，咁樣係咪啲人一般就叫做散盤啊嘛？你咁坐呢，死梗，因為你兩隻腳咪夾住嗰個小腿咯，同埋個腳板咯，咁佢就一定會冤痹。好啦，如果你真係想散盤嘅呢，你應該前後腳嘅。係前後，你落兩隻腳前後都冇所謂。如果唔係就單盤咯，單盤你就自己就邊隻腳咯，好冇？咁好啦，咁你散盤又好，單盤又好，擺翻好先。跟住啦，點解會有頭髮㗎？跟住啦，嗰條毛巾揩嚟點樣用呢？包含雙腳，我哋係好麻煩包嘅，就係就摺好佢，咁就變成你呢。其實你嗰個膝頭哥就一定唔會掂到笪地，同埋遮得到。摺落去，摺落去，得唔得？兩邊亦都包含佢嘅，就唔會走出嚟好靚仔嘅。我哋平時點會着海青啊？得唔得？好啦，整完晒之後，我哋做咩動作呢？首先我哋要做一個預備嘅動作，伸展下先，合掌當空，合掌當空。好，伸起隻手，放落嚟，將嗰個十字啊，係咪個十字？個尖端指地下。好，跟住打橫伸一伸，前後咯，你唔好撞到人。係啦，坐啱啊！坐凳都要做嘅，佢係要嚟咧，等你咧伸展下嗰個心口膊頭。好，合掌當空，再嚟伸直，放低，拉一拉，大概做3至到7 round 左右啦。你伸到自己舒服嘅，然後啦，左右擰一擰，睇下你自己個位舒唔舒服，隻腳舒唔舒服，得唔得？係咪都得？好嗱，而家你坐落去，有幾多個係覺得個屁股有唔夠高，然後條腰要墮嘅？咁你就自己可能要墊高少少啦。test 得到嘅，得唔得？係咪都得？然後啦，手又係，如果你可以嘅，你又擺膝頭又得，或者係放掌嘅姿勢，擺喺自己嗰個左手按右手，右手按左手，呢個就冇乜規定嘅。就擺喺自己嘅大髀上邊。好啦，跟住我哋舌頂上顎，收一收下巴，輕輕掂住嘅啫條脷。我哋做一個 self scanning， 我哋由頭殼頂開始，有頭髮嘅仲好，你感覺到有冷氣係咪吹一吹個頭？感唔感覺到？然後啦，自己嘅額頭、眉心，然後兩隻耳仔，一路掃落嚟，諗一諗自己個鼻。當自己吸氣、呼氣，有冇覺得有空氣入去，有空氣出嚟？然後個口，我哋應該係合埋口。淨係用鼻呼吸嘅，一路落到去條頸。頭先話收下巴嘅，我哋有冇將佢放鬆，輕輕向前點，然後兩邊嘅膊頭放鬆，去到心口，提一提自己，
有冇伸直腰骨？個背脊呢，有冇放鬆？然後落到去，自己感受一下自己個肚腩仔，跟住去到雙腳、膝頭，一路提自己放鬆，一路走到落去小腿、腳板。好啦，頭先我哋由頭做一遍嘅呢一個 self scanning。如果曾經自己有邊個部分係特別緊嘅，提一提自己要放鬆。跟住我哋將個集中擺喺個鼻尖上邊，留意住自己嘅呼吸，吸、呼。做3次，吸入去，鼻吸，鼻呼，再吸入去，鼻吸，鼻呼。我哋首先做3至4次嘅，數住自己嘅呼吸，吸入去，呼出嚟，我哋數1。第2次嘅吸入去，呼出嚟，數2。由1數到去10，然後再做第2 set，又係1數到去10。
剛才我哋已經試過將個重點擺喺鼻頭，而家我哋將另外一個重點擺喺我哋嘅耳朵，我哋用大磬聲去協助自己進入正念。耳朵一路聽住佢嘅聲音由大一路變細變弱，淨係將個專注力擺喺聲音上邊就可以啦。
臨完成嗰一節嘅功課之前，我哋亦都係再做一次嘅 self-scanning， 由頭到腳，我哋自己再去觀察一次，由頭頂去到眉心，兩隻耳仔、鼻尖、我哋嘅嘴、頸、膊頭有冇好緊？腰有冇放鬆？有冇寒背？呼吸落去嘅時候，有冇感受到自己嘅肚會脹會扁？然後雙腳而家係攰嘅，定係冤嘅，定係痹，定還是冇乜特別？但係我感受到我雙腳同毛巾有接觸到。我感受到自己嘅小腿同埋腳板有接觸到，然後一路由膝頭走到落去小腿，小腿走落去腳板，咁樣我哋完成另外一次嘅 self-scanning。好啦，慢慢擘大眼啦，然後做咩先呢？我哋首先係啦，捽手。如果係除咗眼鏡，就敷下眼，然後咧再捽咧，就要嚟掹下隻耳仔，掹下耳仔，跟住再捽咧，掃下膊頭呢啲位，兩邊咁樣掃下佢。跟住你先好鬆腳，鬆係點樣鬆呢？就淨係將佢，你中意伸直嘅伸直，或者你就咁樣動高下佢，唔好拍，唔好打，輕輕又係掃下啲關節位，上至下咁樣掃下佢。你都坐咗有係咪20零分鐘？知唔知啊？我唔記18啊，有計時啊你哋？佢都好似唔係幾多？15分鐘啊，超過15分鐘，唔係好辛苦咯，舒服㗎係咪？都有乜幾可啊？好啦，咁樣就冇隻腳，其實喺呢一個咁樣嘅時間應該唔會避。如果你頭先係散盤或者你都係資深嘅，你單盤應該都唔會點避。好啦，我哋頭先試過幾個嘅紙啊嘅因緣，包括乜嘢呢？自己嘅身體係咪 self-scanning？ 有啲人係嘅，冇我淨係想個人係仲容易啲集中。咁你由集中嘅嗰刻，由幾時做呢？點樣做呢？你就淨係可以將佢擺落去，企喺地鐵都得嘅，就將自己由頭去 scan 一次。今日點啊？有啲人係可以 scan 到點解今日個眼皮好似咁腫咁樣嘅呢？有啲人話點解我膊頭好似左邊重過右邊？係可以好微細嘅。咁你就覺得你個人嘅對於自己嘅理解越嚟越清楚。平時你唔會噶嘛，我自己邊大邊細都唔知噶嘛。呼吸係點樣都唔知嘅。好啦，咁第二個我哋話所謂嗰個所緣境啊。唔該，麥嘉。OK。寫字先。嗰個所謂所緣境，呢一版所緣境。呢個就係嗰個你自己擺個專注落去嘅嗰個 focus。咁係乜嘢啊？可以頭先我哋話個身體，跟住第二樣用咗嘅呢，呼吸係咪吸入去呼出嚟？吸入去呼出嚟。好，第三樣呢，磬係啦，磬嘅聲音。我唔知你聽唔聽到，因為都已經用埋咪去收噶啦。
打落去聽唔聽到？嗡嗡嗡嗡嗡，即係慢慢即係一路咁樣細嘅，係呢個人係會專注嘅。跟住咧，去到差唔多我諗第4下度咧，嗰下我係大力嘅，我自己都嚇一嚇，你有冇嚇一嚇？有，係啦，我哋就要有呢啲啊，你自己知道，哦係喎，突然間個聲音係會大嘅。你平時係噶嘛？喺屋企你坐嘅時候又好，或者係你搭車又好，你自己靜落嚟嘅時候都要留意。外邊嘅聲音有陣時會大，有陣時會比較嚇人，就留意就得啦。咁呢3個咧都係你平時隨手可得嘅所緣境，你唔使靠人。好啦，咁所以咧咁啦。應該睇到嘅，我哋講堂嘅網頁係咁都唔識背，應該打藤。Dharma，有 Dharma Nature， 跟住 .org。好啦，你入去我哋嘅網頁嗰度，有一個叫資源下載。資源下載嗰度有一個叫做下載念佛機，係咪？好啦，裏邊咧你見到呢一抽嘢嘅，最後嗰個。第13行就係禪修用嘅大磬聲，錄咗噶啦。咁所以咧，我想試，咁你就翻屋企就用你自己手機又好，網頁版又好 whatever， 咁你就翻去撳着佢咧，佢就會係每一次由大至到細，嗰個聲音完咗之後，佢就有第2聲，差唔多有超過10分鐘嘅。咁佢呢3樣嘢其實係要嚟點用嘅咧？佢純粹讓你喺禪修之前做到止嘅嗰個功效。咁跟住你就可以去揾啦。你平時你想禪修係做啲咩？有啲人係會觀察因緣咯。譬如話佢最近遇到一件事，係一啲佛法義理嚟嘅，佢諗唔通，佢諗得唔得？得，諗啲正定嘢。好，有啲人就話我平時有念佛嘅，我喺嗰陣時我就去重點去觀佛嘅嗰個相好。你平時有一尊你拜開嘅供開嘅佛像，你成日都會記住佢嘅，又得。又或者係仲有啲咩你哋可以做嘅咧？慈心我又唔係好建議你咁快，因為我哋下堂我哋先會學咯。慈心就係你要揾一個真係好啱嘅對象，然後你去祝福佢。因為佛經有講過嘅，有個尊者因為佢修慈心修得唔好啊，咁佢就反而係起咗愛着。佢揾自己嘅親人去作為嗰個慈心禪嘅對象，我想對佢好啲啊，我祝福佢。咁慢慢落嚟嘅時候，佢反而變成咗愛着，就唔係慈心。咁我哋下一次先會教嗰個慈心嘅部分咯。咁你就總共可以試呢啲嘅元素。但係我都要講㗎啦，頭先講有一個正確嘅所緣境，包括呼吸又好，聽聲音又好 ，self scanning 都好啦。佢係純粹靠自力嘅法門。佢對於你嘅嗰個助力唔大，只係話一個純粹入去嘅 preparation， 即係入嗰個狀態嘅 preparation。咁所以去到觀嘅部分呢，我普遍都會建議用翻一啲係嗰個助力大啲嘅修行方法。咁就有啦，你見到我哋俾你睇，譬如話有好多唔同嘅佛號嘅聲音，你都可以聽咯。咁尤其是一個呢，你就見到六度啊，零零舍舍有冇見到六度念佛？念菩薩咩六度呢？六度波羅蜜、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最尾嗰個係咪般若？係啦，般若波羅蜜。咁其實同空相應。佢念呢，佢念頭嗰5聲係有聲音嘅，第6聲呢，佢係唔出聲嘅。咁所以你可以聽，你可以一路聽落去嘅時候，你第6聲你就去觀嗰個佛像，咁吊住你胃口先，因為我哋下個禮拜就會用六度念佛去教大家行嘅禪同埋企嘅禪咯，好冇？有冇特別嘢問題問我嘅？俾少時間你準備支咪。有你好問啊！係嚟喺嗰度。得，你要投訴啊！如果唔係你唔用咪，投訴噶。吉祥。有冇啊？有。係書係咁教嘅，係冇一定嘅。哦，對點咯，影到咁樣對點。
嗱，平時你哋放掌個儀軌，我哋下堂會教儀軌啊嘛。放掌咧就應該係右搭咗，但係手指公對點。你哋平時唔係因為咁樣咧窩落去，你實在企得太舒服。應該係平，雙手係平嘅，然後手指公對點。如果你係左搭右嘅一樣，都係咁樣手指公對點啫嘛。係啦，睇到嗬，喂，非常好 ，good。點咧係就係對點點啱。仲有冇嘢問？係後邊有啊，呢度得你第二個，佢哋後邊先。啊，順便我想提咧，坐得耐咧，我年年都提嘅，坐得耐會熱氣嘅，上火嗰啲熱氣啊，咁你就揾翻啲清潤嘅嘢飲咯。豐儉由人嘅菊花水就得㗎啦，嚇菊花水啊、蜜糖水咁樣都得嘅。以前啲人哋嗰啲叢林咧窮啊嘛，飲鹽水咯。係叢林坐禪嘅，如果係禪宗嘅叢林咧，起身乜嘢都唔做，第一樣嘢佢坐喺嗰個自己個單嗰度，即係佢自己個 unit， 咁咧人哋就會派杯，派杯之後咧就俾幾條薑絲，就落杯底，不更鹽，沖滾水。咁呢個就真係最平嘅。你話我好滋整嘅花旗參咯，係啦，花旗參咧，但係純花旗參唔得個，花旗參要落鹽，要落鹽真係最火嘅。就咁普通少少幾粒粗鹽，要落鹽嘅。咁你話再中間嘅咪就係菊花水咁樣就 OK，菊花蜜都 OK 嘅。以前真係有在家居士教禪修，頭先你哋 mention 過嗰個名咧，教你真係冇學喎，教花旗參煲豬腱，以形補形啊，唔得啊嚇，唔得啊嚇，所以花旗參係有用嘅，豬腱係唔關我哋事嘅。係好，請問你講啦，係唔使叫我吉祥嘅，即刻問問題得㗎啦。有冇聲啊？後邊有冇聲？啊 Queenie 係咪俾個咩俾個我哋而家係咩 live 嘅定係法會嘅？唔係，我係如果你呢個得唔得嘅？得喎，咁但係佢有冇聲啊？講啊！好，唔該。同學係問禪修嘅時候應該開眼望住一個點，定還是係合眼？大家係咪而家考 DSE 又好，或者以前考 Cert 都好，有冇考 listening 嘅？聆聽有考 listening 嘅，唔知老師有冇教？考 listening 嘅時候，其實你眯埋眼聽係聽得真過你擘大眼嘅，係專注啲嘅，係專注啲嘅。咁所以呢，其實嗰個同蒙止觀啊，即係小止觀或者摩訶止觀教嘅嗰個儀軌呢。係點樣嘅呢？佢話係半開合眼，即係佢純粹係要嚟遮光，但係我唔建議，因為你其實咧半開合眼，好用力嘅，係啦，你純粹合晒佢就算啦，即係你好話唔好聽，你未夠道行半開合眼嘅，你自自然然就會得㗎啦。咁所以純粹就閉晒眼就會集中啲。如果揾個嘢望呢係好嘅，望乜嘢呢？望佛像。係啦，我哋下堂就會教噶啦。又或者遲啲我哋嗰個禪淨雙修班就會教觀念佛咧。我哋分4個層次啊嘛，持名念佛，然後觀像念佛、觀想念佛。咁用嗰6度念佛係點嘅咧？我前邊嗰5片係開眼念佛有聲音，第6下我就閉眼就憶念翻頭先我望住嗰個樣。你除非就做呢個練習咯，咁否則嘅話我純粹係觀呼吸嘅，就全部閉眼就得啦。好冇？好，今朝就翻嚟呢邊啦。係。咁佢又唔係話假嘅呢啲，聽到問題啊嗬？呢啲呢就一般人所講或者俗世人所講咩靈魂出竅嗰啲啊嘛。嗱，所以呢頭先講你有鎖緣境噶嘛？請問如果你有鎖緣境，你一路就守住個鼻尖，你點會出去啫？如果你一係就守住個耳朵，你亦都唔會出去啦。你觀住眼前有佛，你亦都唔會出去啦。咁嗰啲係點呢？譬如話道家嘅人。佢純粹佢手丹田咁，然後個人咧凝聚嗰個氣，佢開始運作啦。有啲係擺嘅，即係你見坐下咧，佢左右擺、打圈擺都有嘅。咁佢但係佢其實唔係求佛教所講嘅，佢唔係求覺，唔係求放下，佢係求神通。
咁有冇靈魂出竅？有，呢啲好 common 嘅。咁佢嗱未去到走火入魔，咩叫走火入魔咧？其實出咗竅之後翻唔到嚟，死鬼咗嗰啲先算咯，先算。但係佢即係就咁走出嚟可以翻入去嘅。有啲細路仔咧，唔知你屋企有冇啦？細細個佢話瞓覺發夢自己飛咗出去，係啦，淨係喺嗰個 building 外邊咁樣游一個框，然後翻嚟。所以呢啲嘢係好 common 嘅。但係點解佛教唔建議？第一，我哋唔係修神通，亦都唔需要做呢啲事，只係話將你個專注就擺喺嗰啲地方。但係你話真係會走火入魔嗰啲呢，幾時呢？就係頭先所講，你嗰個身體做得唔好啦，或者你個專注擺嗰個位擺唔啱，先會有。但係正正常常嘅，你有一個正確嘅所緣境，你係念佛嘅呼吸嘅，咁呢啲全部冇問題咯。但係而家真係實在好 common 嘅，好似話坊間係淨有啲師傅係會教你，唔係佛教嗰啲師傅啊，真係嗰啲師傅呢，係啦，呢啲師傅係佢就會教話教神通咯，邊有咁多教神通？應該真係屬於可能啲陰法嗰啲嚟嘅，神通邊有得教㗎？係咪先？仲有冇嘢問？冇啊，落台，嚟等等，要俾咪，唔係俾人投訴噶會。等等，呢度啊，如果唔係俾人投訴噶會，呢度，你一路點係？11，你因為阿 Queen， 你俾翻我平時中介嗰個毛佢，你繼續問啦。其實我街聽到嘅，我幫你重複喺度。一路禪修實係咪一路呼吸都係一開一合一吸一呼，全係啦。鼻吸鼻呼，咁一般人所講腹式呼吸咯。鼻吸入去，鼻呼翻出嚟。咁你吸入去嘅時候應該係肚脹嘅。係啦，咁但係譬如話我哋念佛又好，或者耳仔聽緊聲音都好咧，佢自然就得啦，就唔需要再叫留意住佢。要留意嘅咧就係前部分，我哋頭先話我哋觀呼吸嘅、數呼吸嘅就要留意。如果你做第二樣嘢就唔使留意佢，佢就自然就得㗎。好，仲有冇嘢問？係，跟住前面有一個，係。法師聽唔聽到？聽到啊。唔好意思，我頭先其實同佢問嘅差唔多，我就想問咧，呼吸嘅時候咧係淺呼定係深呼吸去個肺，定係還是要觀想落到去丹田？哦，咁就唔係關觀上事啦，係真係你落唔落到事啦。即係你知我講咩？係啦，識得岌頭，冇得觀嘅呢樣嘢。咁但係你久而久之耐咗咧，你吸得深啲係 OK 嘅。不過嚟啦。如果真係有教禪修嘅，或者係好高階嘅話咧，我要告訴你，你咁樣咧就唔係叫觀呼吸，你叫控制呼吸，咁就會好攰嘅。即係你咁樣做一次之後咧，你30分鐘落嚟咧，你係直情我哋試過係點啊？見過有啲居士佢咁樣坐之後咧，佢坐3-5個禮拜咧，佢好似俾人咧吸咗嗰啲叫做陽氣咁噶。佢個面如木蠟㗎，咁所以其實你唔係真係禪修緊咯，你係不停喺度扯緊自己某啲能量，其實唔需要咯，自然嘅吸入去呼出嚟。你有幾放鬆？點解頭先一路咁 mention 住就係要放鬆？你有幾放鬆你就點樣呼吸就得㗎啦。咁但係你話好似印度瑜伽嘅其中一科咧，佢會教嘅，譬如話單鼻孔呼吸，然後啦吸到幾深。咁嗰個係呼吸嘅練習，就唔係禪修嘅練習。咁我哋就唔建議控制呼吸，亦都唔需要拱去吸入去丹田。丹田佢反而係點咧？你譬如話頭先講，你個人靜咗之後咧，佢會好自然，佢會喐。你唔喐，你唔使撻着佢，因為你想撻都撻佢唔着嘅。咁你呢一個咁樣嘅做法嘅話咧，咁其實就應該慢則都3-4個禮拜有效果，所以唔使特登話要控制佢去拱佢咯。好，後邊冇，呢邊繼續，你問。嗯。係。可以嗱喺床，但係你嗰啲床係咪咩馬牌嗰啲木板咁堅硬？我唔知啊嘛。
係啦，即係你睇下，如果床褥有啲人係特登要買軟嘅床褥嘅，你會墮嘅，咁冇辦法啦，咁你一定要坐翻落地。係啊，以前出家人邊有床褥，出家人瞓木板嘅啫嘛，咁就佢哋就容易啲。好，嗰度好似有人係，你都唔係山頂嘅，呢邊啊 Richard， 嗰位問埋呢條，如果唔係有遲放學，平時你哋都係嘅，邊個？你好啊，師傅，係呢度，我叫 Kathy，我想問一問咧，頭先喺度禪修咧，一路咧，我會感覺到好大煙味，係咪有特別意思㗎？唔係，我哋真係點緊香啊！又有特別意思添，係啊，有真係有，你冇幻覺，你冇幻覺，你冇幻覺，因為其實咧。其實咧，你哋咁多人，講真，又唔係個個都係持素咧。你哋咁樣一齊咁樣去呼吸嘅話咧，其實個空氣都比較混濁嘅。咁我哋都係想靜下個環境嘅啫，好正常嘅，好正常，唔使驚。係呢位問埋啊。係。請問咧，頭先用耳仔去即係聽聲，有得佢嚟，有得佢。初頭嘅感覺咧就好似追聲咁，係。咧令到自己有啲緊張。係。但後尾嘅感覺咧就話聲音嚟就嚟，係。走就走。係。咁反而嗰個放鬆就好啲，係咪應該係咁嘅心態？人人唔同，人人唔同就放啦。你係淨係做咗2個嘅階段啦。如果你個心係平時個人好散嘅。係好需要去提自己去約束嘅啦，你係真係要追住佢，因為你唔追佢嘅話，你嘅心就會跑去第二度。咁到話你個人開始定落嚟嘅時候咧，你就唔再需要去揾佢、靠佢或者追佢，咁你就開始就我淨係知道有聲音咯。咁但係人係有惰性嘅，你呢個淨係知道嘅status， 即係嗰個階段咧，佢可以好短。咁短到話，佢又開始想心猿意馬嘅時候，你就要提自己啦。咦，我開始走神咯，就要再揾翻另外一個嘅所緣境。咁嗰個可以係呢度聽住嘅嗰個聲音。咁啊睇人嗰個嘅階段同埋嗰個境界啊，即係其實係你會一路進步噶嘛。咁去到唔係樽頸嘅時候，你一路進步緊嘅時候，你就應該由第一個階段好快就可以去到第二個階段。但係如果第二個階段係唔持久嘅話，你就需要用翻第一個階段嘅嗰個方法去提翻自己，要去專注，係咁多啦，就咁得啦。聽到時啲實啦，都準備執嘢啦嘛。係我人好識做嘅，你都唔好阻住我放工啊，係咪先？好啦，咁所以咧嗱，唔緊要，你儲住啲問題，你喺下星期咁你照唔係喎，你喺今個禮拜嘅嗰條片嗰度下邊你照打落去。咁我哋又叫阿 Jackson 師兄就幫你就 gather 埋一齊，咁我哋就下星期再答，好冇？好，鄉下文長賦予來日，大家合掌回向，願以此功德，願以此功德普及於一切，普及於一切，我等與眾生，我等與眾生皆共成佛道。皆共成佛道。好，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好。